喐啊！喂，而家企喺度唔得啊！冇得再喐手，你轉啲人得啊！俾你手點啊？嗱，要手喺度手，係啊！即刻喺度手，今日喺度手，即刻放手，即刻放手，而家一個一個嚟，唔好三個嚟，你唔好再喐好唔好，先生？嗱，你放手，咁多人嚟，我先同你手。嗱，你放手，我企喺度，而家你唔好喐，你撳住我啊！一拎唔到嘢啊！你唔好喐，而家揸住咗。喂，你冷靜啲好唔好？我唔喐你，你表你啦，我你撳錯咗喐㗎啦！冷靜啲好唔好？俾你撳撚喐我啊！你唔喐我咪唔撳住你咯。我而家唔喐啊，我冇喐啊！而家你哋撳住我，你放唔放？你咪冇撚放咯！你唔好喐啊！我撚大佢咯！點啊？喂，我冇喐過啊！企喺度，你哋喐手啊！而家嚇三個喐我一個啊！而家你哋點出大撚晒啊？嚟啊！嚟多啲嚟咯！我就好撚驚啊！我真係大撚晒啊！先生唔好講粗口啊！嗱，要手喺度手啊！冇拉後攞就知阿 Jo 啊！你放心，喺度走，你等一陣先好唔好？喺度手咯，放手，即刻放手啊！冇撚再喐啊！我要帶警察投訴科啊！控制咗你先啊！我控制緊你哋啊！我好冷靜啊！喂，冷靜啲啊！你放手我咪冷靜咯，你喐手我點冷靜啊？你放手我咪冷靜咯，嚇！而家三個啊，而家4人多啊！冷靜啲，冇撚喐啊，放手啊！吐你口水啊！講得明先啊！我講得明啊！講説咪拉你咯！嚇！我講咗俾你聽啊！點樣啊？你吐口水得！喂，仔佬打人啊！警察打人！警察打人！警察打人！大鳩女，警察打人！警察打人！好啦，冇用啊！警察打人啊！警察打人！警察打人！警察打人！我話就請警察嚟好啦嘛！警察打人啦！冇得喐啊！冇伸啲嘢落我銀包度啊！手啊！冇得對呢嘢埋嚟啊！冇得對埋，喂，冇人喺邊手啊？喺度手啊！冇得手啊！拉你啊！佢會拉咯，冇得喐啊！警察打人啦！警察打人！警察打人啊！有冇人可以做證人啊？有冇人可以攞條片做證人啊？出嚟啊！唔該，攞條片擺上網啊！警察打人啊！有冇人可以做證人啊？喂，你唔知咩事啊？你唔知咩事㗎？冇喐啊！冇撚再喐啊！冇再打人啊！我冇搞啊！冇喐手，冇撚喐手啊！嗱，有人做證啊！嗱，冇撚喐啊！有市民睇到啊！我冇喐啊！你哋喐㗎！你放手咪唔好喐啦！你冷靜啲啊！我好冷靜啊！咬你老母臭閪個第一手嚟！冷靜啲，冇撚喐啊！反抗啊！我冇反抗啊！你哋喐啫啊！而家你哋喐啊！幾個撳住我啊！啊！我要睇你證件，我要帶警察投訴科。冇撚鎖我啊！你冇合理懷疑唔落得我鎖啊！我好痛啊！而家我襲你咩警啊？我捅到你啊！你攞條片出嚟咯！你快啲啦！我翻差館啊！我喺度搞啊！快啲啦！翻差館啊！拉咯！鬆手扣啊！我而家我唔係反嚟啊！我唔係反嚟啊！你講嘢啊？有乜同我律師講？有條保持執物，我收緊嘅呈堂證供。叫你全家啊！唔好講粗口好唔好？你係屌人老母，你屌就得啊！警察打人啦嗱！我冇喐過手啊，幾個喐過啊！而家你哋冇亂搞啊！警察打人啦嗱！我衰咩啊？我犯咩事啊？我先同你講咗㗎啦。講咩啊？講多次啦，大庭廣眾嗱，唔好係咪一邊講啊？大庭廣眾講啊！你拉我咩啊？嗱，冇證據好放人啊！警察打人啦嗱，而家拍晒呢片擺上網啊！唔該。警察打人，幾個打一個市民。